呢個世界每日都好似上演緊唔同嘅挑戰同埋不確定，由新聞報道到身邊嘅小事，我哋心裏面經常都會湧現不安。面對呢種種混亂，我哋點樣先可以揾到一份真正嘅平安同埋最可靠嘅保護呢？呢個問題可能一直都困擾住我哋每一個人。聖經民數記第25章11節講到，因他以我的忌邪為心。聽到忌邪你可能聯想到嫉妒，但喺聖經入面，神嘅忌邪其實係佢對我哋一份極致唔容有失嘅愛。佢渴望我哋完全屬佢，過聖潔生活，就係因為佢太愛我哋啦。當我哋用心去愛慕上帝，持守佢嘅聖潔誡命，就係回應緊佢嗰份忌邪嘅愛。喺呢個混亂世界裏面，神嘅忌邪就成為我哋最堅固最穩妥嘅保護。佢會保守我哋心靈，引導我哋行喺光明路上，賜我哋超越一切困境嘅平安同喜樂。因為神嘅本質就係愛，而佢嘅愛就係我哋生命嘅終極保障。